你呢班 Walmart delivery 送貨啊，咁 Spanish、Mexican 呢班，佢點樣嚟騙財？騙財都唔緊要啊，佢係點樣啊？佢搞你個貪，搞你個貪咧，影嗰張相出嚟咧，就校嗰個時間，就等嗰啲人，等個電話個 system 咧，校到嗰個時間咧，就繼續喺度 loop 咯喎。影嗰張相 drop off 佢嘅 delivery 嗰個 time，capture 佢個 photo 喺度。佢唔係第一次係咁噶啦，我睇過幾次都係咁噶。呢班 Mexican 見到我哋特登見到我啦，就唔落車，見到我就喺度慢慢再講電話，就慢慢喺度壓佢嗰個 time 就係。壓住嗰個 time，等佢可以影到呢個時間。你呢班 Mexican 好撚蠱惑，好撚蠱惑嘅呢班人，一味就係貪錢，一味就貪錢啊！你呢班 Mexican、Spanish 嘅人啊 ，Spanish language 嘅人，一見到我咧就拎個電話出嚟講，肯定每一次見到佢呢班墨西哥嘅人咧，無論喺唔同嘅地方咧，佢都會有啲墨西哥人嘅喺我附近出現，跟住咧就有人打電話俾佢哋噶咯喎，肯定我表哥茶餐廳嗰度係咁樣，嗰個 chef 咧佢做廚房嘅，幫表哥茶餐廳嗰度，每次咧我知道我差唔多出現咧喺嗰度，喺嗰個餐廳嗰個附近嗰度出現啦，佢嗰個墨西哥佬咧，佢就出現，就咁啱有電話響，佢就行出去出面，聽佢個電話，咁我就會聽得到係佢就大聲講佢啲 Spanish 嗰啲話，嗰啲 Mexican language 啊。咁我第一個感覺就係，你係肯定係有人 stalking 緊我嘅，好討厭啊！佢呢班人真係，我一定會投訴佢哋，一定會投訴你哋。我喺度搞咁多事啊！佢呢班人，總之全部個 system 唔知做咩喎，全部 system 咧就係好似全部嘅 delivery 駁咗喺佢哋嗰度咁。之前就唔係啦，之前就唔知駁咗係，總之係 scam 嚟嘅。